呢度就係海菲德小鎮。喂，啟泰，你嘅樣啊，好似醉咗咁樣，呢度啱你啊！咦，真係飲醉咗喎！我戒咗酒好耐㗎啦，同埋咧飲酒咧唔好醉酒，飲酒咧係品味嘅享受。哦，喂，話時話喎，呢度咧有冇啲貴酒賣先？我飲慣啲貴嘢。奢侈，我相信有，不過你有冇錢啊？你哋有啊嘛？佢有咗，入去先啦。海菲德小鎮即係海邊嘅小鎮，裡面有 LED 天幕、海菲德劇場、紅酒體驗館、自釀啤酒屋、湖畔美食廊、小鎮客棧等特色項目，為遊客精心打造一個美洲主題小鎮，一處與紅酒約會嘅陶醉之鄉。海菲德小鎮上空嘅天幕美輪美奐，長120米、闊12米嘅 LED 天幕，太空、海洋、森林交替變幻嘅壯觀場景，環繞新力星營造嘅逼真音效，天街樂隊嘅熱情表演令人目不暇給。環抱於濕地花園同高爾夫球場之中嘅房車酒店，以房車為設計概念嘅主流客房同房車靈活組合，擁有159間寫意客房同4輛豪華房車，全日咖啡廳、卡拉 OK 包房，全天候室內游泳館、保齡球館、網球館、高爾夫推桿練習場。呢度用簡約描繪出舒適，亦都可以揾到8%嘅契合度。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氣候，旅客可以因應當地嘅天氣唔同嘅情況底下，帶備太陽帽、防曬用品或者係御寒衣物等等嘅用品，以備不時之需。